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大埔日龍灣分行嘅 Crystal 啊，今日同大家嚟到白石角嘅雲匯咧，就睇一個實用面積457尺嘅兩房租盤單位，而且佢仲望住一個靚靚嘅泳池景添喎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啦。好，一入門口咧，右手邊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跟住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儲物櫃。跟住前少少咧，即係一個客廳嘅位置，咁就係有個電視嘅位置啦。跟住呢度咧，就望翻出去嗰個露台嗰度，啱啱好就望住個平台，同埋望住個泳池嘅，非常之舒服啊！清靜啦。好，跟住咧就望下個休息區第一間房先。方方正正都係望泳池景㗎啦，呢一個。好，睇埋個洗手間。洗手間就係呢個企缸。主人房呢，佢就做咗有壓床啦、地台床啦。咁出邊呢，仲有個露台嘅工作平台嘅。咁呢邊呢，就係可以係書台啦、衣櫃啦，一應俱全。如果大家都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就盡快聯絡我 Crystal 睇樓啦。